好開心可以完成咯。因為上次北京2022嗰陣時咧係即係個 DNF 兩次，應該呢個場係我覺得係最爛咯，最長係勁長添。平時一個比賽係即係一場係差唔多1個分鐘可以完咯，但係今日係1分鐘十秒咯，即係勁長咯。即係今日係個場係都係冰硬好多。因為即係全世界最 top 最好嗰啲滑雪運動員都係要滑落嚟，所以今日個水平真係好高。因為我覺得同佢哋最大個分別都係佢哋信心好緊張啦。因為其實我唔係好有信心，但係即係完咗第一場，我已經知道差唔多即係呢個滑雪場，即係我可以完成到，咁可以即係拎翻起我嘅信心咯。因為我已經滑咗最難嗰一橛，所以係咯，應該禮拜一會好啲。咁我應該聽日會訓練啲，然之後希望可以即係我訓練嗰陣時可以即係 improve 下我自己個信心，然之後禮拜一可以即係做得更好。